嘅頻道又出嚟啦。係啊，又出嚟。呢次咧就係問佢個 DSE 考成點，因為佢係2026嘅考生。有一個2個考生嚟幫我哋解答啦。係一個字考評局上上下下就全部上上下下，每一屆考生咧，直接特別係 M2 嗰班祝佢哋永遠出啲咁嘅亂語。問你啲問題先啦，好唔好啊？阿姐，最難嘅科目係咩？最難科目你可以話全部都係，但係嗰最難科目肯定係 M2 啦，係。點解啊？點解呢？數學係啦，點解呢個數學咁難咧？哇！咁故事講起身就長咯，係。當我哋眾多學子又有力以為 past paper 係我哋嘅練習，而不知一班心機陰濕陰險、道德淪喪嘅考評官員出啲遠就可以話真係好有趣味啊！係令到所有考生都可以出盡佢嘅腦筋嚟瘋狂咁嘢。佢哋有突破嘅成長，或者到時考評局喎咁嘅。考評局啊更加謝佢啦。如果係出啲咁好嘅，我哋解佢哇得到一啲心靈上嘅成長，令我哋人性咧更加好咗，抗壓能力更加好。咁最易嘅科目咧，最容易，你覺得邊科最容易？即係哇，好輕鬆。咁應該冇嘅係。冇一科都冇，全部都難到黐線。只有係有啲難，幾難，同埋好 L 難，好 L 地啦。真係冇一科容易嘅啫，太辛苦啦啫。教育機制係真係好美好啦，歡迎咁多位想鍛鍊自己望香港嘅自己。最難忘嘅日子係邊一日喺 DSE 裏面？即係邊一日令你哇好難忘？最難係啊，最難忘嘅日子，又係係啊，最難忘嘅日子當然係 M2 啦，係我哋嘅考評官員前冇生嘅一樣，哇！真係唔錯啊，係。好黐線喎 M2 睇嚟。我想問 DSE 成個流程係點嘅？佢個即係你係點樣由考試報名？我防衞簡單大格碼啦，係啲流程咧嘅網站創建自己 account，由交報名費用就可以啦，係。我就未考過啦。咁你真係好可惜啊，係。下一世應該有機會。一科幾多錢啊？一科啊，大約千零蚊左右啦，係。哦，哇，都幾貴喎！你大約要1000多出嘅。係啊。你覺得自己做得最好係邊一度？成個考試裏面。冇放棄咯，係。哇，好勵志喎！講嚟聽下。有唔同嘅感受啊！有觀眾對香港嘅考評嗰樣嘢樂趣係都接近完結啦。係啊，都就係完結。咁你記得訂閱同埋記得感謝 KEA 嘅嘢，我哋先可以報得到佢哋卷啦，係。係啊，要多謝佢哋啊！下次再見。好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係啊，拜拜。